投入喺我哋夜團圓嘅當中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聽完粵語流行曲咧，接住落嚟陣間咧，我哋一齊跳下舞喎。大家有冇跳過霹靂舞啊？有冇啊？後邊小朋友好似話有喎，係咪？仲有街舞啦。咁陣間咧，我哋就有嚟自屯門體育會嘅代表咧，會教下我哋跳下舞。咁當然咧，都有好精彩嘅霹靂舞同埋街舞嘅演出啦。咁啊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邀請屯門體育會嘅代表先龍，我哋傾偈先。大家好，你哋好啊 Hello，先龍。係啊，我哋清唔清場嘅時候，不如傾下偈先。好啊，好啊。究竟咩係霹靂舞，咩係街舞？有冇人知？在場嘅觀眾有冇人知聽過霹靂舞或者街舞呢個字嘅？舉高手俾我睇先。有冇？有喎，但係好似好少喎。咁不如我介紹下俾大家知啦。咁咧，究竟霹靂舞同街舞有啲咩分別咧？其實佢係同一樣嘢嚟嘅。係啦，咁但係街舞咧，佢係一個大嘅一個大嘅分類啦。咁其實咧，下面仲有好多嘅舞種，譬如有霹靂舞啦，有機械舞啦，有鎖舞啦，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舞種，係啦。咁我哋都會叫做一個街舞。咁等一陣咧，我哋當然會有好精彩嘅霹靂舞嘅演出啦。咁咧喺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哋教現場觀眾跳下舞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跳舞好唔好啊？好，試下咯喎。咁我都知道咧，呢度有少少擠迫，但係唔緊要㗎。我哋咧坐喺度啦，或者企喺度咧都可以做到呢個動作㗎。好，咁咧如果現場有小朋友嘅話，小朋友就可以企起身啦。如果大人嘅話，你就唔好企起身啦，因為你太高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咧好簡單啫，呢個動作唔該，你而家幫我攬住，係啦，好似翹手，兩隻手，係啦，好，現場嘅觀眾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做啊？準備，3、2、1，pose。好似冇乜人做喎。我有做㗎，我有做㗎。嗱，我哋現場朋友做嘅有對有個小朋友。佢哋有少少怕醜啊，不如我哋俾多少少時間佢，我哋再嚟一次熱身下，準備咁樣啦。咁如果咧你想企起身會做得靚啲、有型啲，當然你可以打開少少隻腳啦，係啦，跟住做一個咁樣嘅。係，我見到我哋後邊有小朋友跟緊嘅。Ready？喂，不如我哋邀請我4位 dancer 上嚟做俾大家睇。一齊啦！我哋俾啲掌聲我哋4位 dancer 先。我哋嘅嗰個月。好，我哋一齊做個 pose 俾大家。係啦，咁一個一個好簡單嘅 pose 啦，我哋好嚟咯喎，準備，大家 ready 好未？你哋要做㗎 ？ready，準備，3、2、1，pose。好，現場嘅攝影師，快啲幫我哋影張咁有型嘅相先，因為咧等一陣佢哋跳完咧就會係滿頭大汗㗎啦。好，我哋呢個時候不如睇 show 咯。好啊，將時間交俾我哋嚟自屯門體育會嘅咁多位 dancer。好，咁咧我哋事不宜遲啦，直接咧跳一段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麻煩 audio 咧播首5號歌俾佢哋喎。Ready， 3、2、1，go。